坐後門，又唔會俾人攞到你啲牌。如果你21點我哋加住㗎啦，就唔會攞你啲牌嘅，唔會攞到你嘅公仔，明唔明啊？咁啊出咩牌你自己係唔知㗎啦。個尾門咧你就可以留心啊，出過啲咩牌。如果你20點啊、18點、17點，梗係唔使外牌啦。如果你揸住16點以下嗰啲牌咧，你就睇下人哋出過咩牌啊。你唔係揸住16點，你嗰啲細牌，譬如2隻4咋咁啊8仔咁啊，梗係留意下咩牌啦，係咪啊？咁啊唔使咩成啊？如果佢派個風俾你，你咪18點咯。如果個參選面咧，你就10乜嘢點你都唔好愛啦，寧願等佢爆啦。你明唔明啊？明啊！如果你攞咗啲牌咧，人哋會話你哎呀你無端端攞牌啊，整個莊唔爆啊！公道上咧你就唔好攞牌啦。佢參選面就呢啲叫參選面啦，6仔以下細牌嗰啲望出嚟派嗰啲牌，參選面就唔好愛牌啦，望佢冚住隻公啊！就算輸咗，人哋都唔會鬧你。如果你16點以下就唔好愛牌嘅，等佢爆啦，就係咁樣簡單啦。講完未啊？口風順嘅，你就唔好立亂咁加住，你平均唔到落去就得噶啦，你唔好屈輸人嘅平均到。咁你有啲輸咗你咪慢慢睇緊佢。有莊家藥啊爆高啦，無端端會俾人哋揞爆佢咗佢，譬如佢靚牌嘅，俾人哋譬如佢15點嘅，俾我哋7點人攞到就唔使去，我20點佢爆咗高啦，咁嗰啲就叫做盈餘嘅牌咧你就唔怕㗎，打開高人成日爆㗎，就係咁解。講完未啊？講完未啊？你係2隻8先可以分嘅，其他啲千祈唔好分牌啊。2隻公仔咪2隻煙子你就分，2隻8你就分。咁樣咧2隻9你18點唔使分啦，你贏硬佢啦，多到。咁樣咧就有咩啊？而家啲你要小心啲，即係你11點啦，你加住你要小心啲，停一停。